離開咗冬殘屋街之後，我哋就嚟到金澤城公園同埋謙綠園。呢度咁靚，等我哋食埋個綠茶粒粒先入場啦。哇，好腍啊！呢位冇咁腍。金澤城公園係江戶時代加賀藩藩主前田氏城堡嘅遺址。呢座城堡經過無數次嘅天災，幾乎全部城池都爛晒。後尾二戰之後，日本教育改革之下，就將金澤大學嘅校舍設置咗喺呢度，直至1999年將大學移走咗之後，先重建呢座城嘅。而我哋依家睇緊嘅就係河北門啦。嚟到謙綠園，好多人都着住和服啊！點解我哋冇租到和服着呢？和服。謙綠園最出名嘅係雪吊，真係可惜我哋睇唔到。見行到有啲攰，整返個綠茶雪糕先。雪吊係怕落雪會整爛樹枝嘅造園工程。既然我哋冇得睇，就賞下花啦。離開石川縣，我哋向富山縣出發。到咗石洞站，我哋都要坐的士先可以去到小此部三井 Outlet Park。既然唔使錢，我哋就幫襯下佢咯。得啦，得啦。呢度冇人㗎。不知不覺就行到天黑啦，係時候要返去啦。返到金澤都9點幾，好多嘢都閂晒，所以我哋決定揀咗呢間居酒屋。嚟到尾山神社，最特別嘅就係呢座漢式、和式、洋式嘅神門，而穿過咗神門之後嘅正前方就係呢座和漢融合嘅神社本殿啦。尾山神社嘅對面就有金澤城公園嘅樹多門。既然我哋尋日冇嚟到，我哋今日就兜一轉啦。過咗樹多門之後，我哋就嚟到玉泉園丸庭院啦。見唔見到好多冇雪嘅雪吊呢？個叔叔好好人， Thank you very much。送咗隻識飛嘅鶴俾我哋。
之後我哋嚟到今集嘅另外一個地標石浦神社。經過神乃之道，你會見到好多用繪馬而成嘅祝福，而依真之道呢，就有101個鳥居。見到啲藝術品咁古靈精怪，就知道我哋嚟咗今集21世紀美術館啦。最可惜嘅就係今日世界知名嘅泳池望上去美術作品今日唔開放。呢度大部分嘅美術作品都係任你影任你拍嘅。而我哋最欣賞嘅就係呢個反轉咗架船，但係下面有個城市嘅作品。離開咗美術館，穿過片丁，我哋嚟到西柴屋街。雖然呢個規模比較細，但係都好值得行下同影相㗎。鍾意就記得 subscribe 啦，我哋下條片見。